喂，大家好，我終於推咪同埋可以講嘢啦，咁就歡迎翻嚟第二節教 American Pie。其實我哋今日係想講呢個電影Big Hero 6，咁即係我諗如果各位英雄聯盟係咪叫做中文？有好多譯名嘅，大英雄天大陸叫超能陸戰隊，正唔正？哦，超能咩戰咩攞碌戰？好彩唔係7個人嘅，超能戰隊，超能戰隊，計埋佢阿哥咯。係各位聽眾，可能如果你哋即係資訊唔係掌握得咁好，可能覺得有啲奇怪，點解講呢套電影？因為其實呢套嘢咧就真係 Marvel 走出嚟嘅，就唔係 Disney 原創嘅。即係我都係好後期先知，我係睇完套戲睇到個 credit 我先知嘅啫。哦，我就係路經佢嗰張海報，咁我望到佢話即係以 Marvel 原著改編，咁我已經係嗰隻嚟，即係好似 Shadow Bay 啊嗰啲咁熟美漫嘅都係完全唔知道呢樣嘢存在嘅。咁後邊我先查咩大英雄天團嘛，係台灣嘅。哦，咁好彩大英雄聯盟都叫做過得亞軍大佬。係咁就唔係初頭我以為係咩咧？係見到，因為你知道其實就 Marvel 就係俾 Disney 收購咗啊嘛。咁其實又係可能食住 Avengers 嗰條水就乜乜聯盟咁嗰啲嘢嚟嘅啫。咁但係好似 Marvel 改編嘅，咁大家都上網睇一睇，原來係Marvel 一套唔受歡迎嘅作品嚟嘅。係冇人識嘅，直情係衰到呢個地步嘅。即係唔係話冇人識咯，而係喺佢係一個比較一個又係比較混沌啲嘅時勢嗰度出現嘅。80年代、90年代、 98年。98年。咁其實就係嗰個即係其實有辣有唔辣啦。即係我之前我哋都喺節目講過咧，就話咧 Marvel 咧有一個幾特別嘅傳統，就係咧就久唔久就俾啲作者咧就會係自行創作一啲嘅唔同嘅角色啦，有時就擺喺籠底啊，成啊嗰啲咁樣嘅。咁呢個就其實就係其中一個過程之，我喺一個過程之中所產生嘅一樣嘢嚟嘅。咁其實Big Hero 6咧呢個團隊啦，咁同埋佢嗰啲 character 咧，就係由呢個 Steven T. Seagal 同埋 Duncan Reilly 兩個咧係喺一啲公餘時間嗰陣時候咧係去創作。咁其實本身咧呢個古仔咧，佢哋原先咧係諗住將呢對嘢咧就喺呢個加拿大嘅戰隊裏邊，知道 Alpha Flight 咧就去做一個登場嘅初次登場嘅。咁但係唔知點解一個古仔後面咧有一個獨立故事一推出嚟咧就擺埋喺佢哋自己有獨立古仔先至會去有先至喺 Alpha Flight 度出現嘅。因為漫畫原著我睇翻資料咧，因為 sorry 我真係直頭揾唔到原著，我淨係可以睇 wiki 啊或者一啲相關文章去了解佢呢個原著係講乜。係其實就係話美國成立，即係美國當然有好多 superhero 咯，但係各國嘅政府都開始想成立佢哋自己嘅 superhero 團隊。咁日本政府就成立咗呢個 Big Hero 6，而佢入邊呢，其實原著入邊呢，佢一開始個元祖隊員呢，就有啲其他 Marvel 嘅古仔嘅人物嘅。咁最主要就係兩個就係 X-Men 嘅 Silver Samurai 同埋Sunfire 係啦。咁再加其他幾個人，我睇緊名你幾個嘅。咁其實即係叫做最大名，基本上就係攞咗兩個變種人啦 X-Men 啦。咁其中一個角色咧就去拉低成，之後一中一間啦，因為其實就可以叫做，因為其實 Silver Samurai 其實有一個類似 Deathstroke 咁嘅僱傭兵咁嘅身份嘅係，咁就咁跟住其他嗰啲就已經係開始一個叫做原創角色嚟㗎啦。咁裏邊有啲角色就叫做呢個 Honey Lemon 啊 Gogo Tomago 啊Wasabi No Ginger 啊咁樣。咁其實有好多角色，其實你會跟住電影版都會再講嘅，係。但係我想問下Hamada Hero，即係阿濱田講係原著冇㗎嘛？其實咧，阿 Hero 咧，佢呢度原著咧就叫做 Hiro Takashiko。Hiro Takashiko， 咁佢本身係有呢個角色喺度嘅。咁佢亦都有一個跟翻有嘅 AI 咧，就係叫做 Baymax 嘅。咁呢個 Baymax 嗰個設定又好唔同嘅，或者係基本上講咧，成套嘢咧都係好典型。美國嘅嗰啲戰隊，即係戰隊式啦，即係 Power Ranger。係啦，其實嗰陣時你都係啊，其實你講得啱，因為其實你98年你講已經係呢個Sentai 嘅文化啦，即係嗰啲戰隊嘅文化，或者係一啲
我哋認識嘅熟悉嘅日本嗰個年代應該係就係 Power 應該 Ranger 傳咗過去美國，然之後美國都好 buy 嗰個年代嚟嘅。即係大家唔知咩 Power Ranger，即係恐龍戰隊。係啦啦。咁後尾都變咗係用同一個名係變身做唔同美國版啊嘛，變咗美版嘅任何即係咩特命戰隊即係冇咁新啦，即係。即係嗰啲咩忍者戰隊都有嘅。唔係，因為好過癮嘅。我嗰時睇咧，佢哋嗰種拍攝手法係，佢哋會揾啲自己美國嘅演員，就走去做佢哋平時即係傾偈吹水嗰啲 School Life 嗰啲啦。跟住一變身打咧，佢就吸翻晒日本片。跟住咧，佢哋最好笑係咩？因為佢哋係逐個 season 計啊嘛。佢哋去咗另一個 season 咧，都係同一班人帶。佢哋會因為你知道日本嗰啲戰隊係年年唔同噶嘛，即係今年係恐龍，下年係唔知忍者，再下年係唔知跌火車咁樣噶嘛。係。佢哋年年就套衫又唔同咗啊，跟住又唔知點解個機械人變咗個火車，佢哋唔係好 care 嘅，其實又即係好。我唔知呢種叫唔叫二次創作，因為好古怪。唔係佢哋個古仔通常就係會有一個轉捩點喺度，就係話咧，佢哋跟住嗰個敵人咧就好強大，就佢啲舊嗰啲嘢就舊咗啦，就要 upgrade 啦咁樣。咁亦都係好。同時間咧，可能有一啲嘅演員啦，或者佢哋已經係個合約完咗啊，或者係啲角色係需要死啊嗰啲咁樣咧，佢哋就將嗰啲角色咧就換咗其他。其實係簡單啲講就係愛回家咯，即係如果嗰個角色係冇 contract 嘅就去外國進修啊，然之後我哋分手啦咁嗰啲啦嚇。係啦，咁 anyways，但係我哋唔係講 Power Rangers 嘅，咁我哋講翻 Big Hero 6啫，講到去好興即係嗰啲團隊啊。係啦。咁其實佢哋都係一啲好次要嘅角色，基本上係佢嘅客串嘅成分係多好多嘅。即係 Alpha Flight 咧頭先講過啦，同埋好似有其實佢同 Alpha Flight 嘅互動係最多嘅係。咁其他佢哋有佢自己一個比較短命啲嘅mini series 咧，其實都唔係一啲 ongoing 嘅，只係一個唔知幾期完嗰啲咁嘅嘢嚟嘅。咁另外就因為佢係衰到咧，連佢其他漫畫客串都少嘅。係 Spider-Man 都一格咁樣。有出過嗰陣時End of the Earth 啊，即係八爪魚博士諗住咩位即係停頓全世界咁嗰啲咧，跟住 Spider-Man 就揾各唔同嘅人，我都係睇維基見到㗎咋，我跟住喺度諗可能有一格曾經出過咯。咁就即係一個十分路人嘅故事啦。咁但係咧臨尾佢哋就算漫畫原著都轉過隊員嘅，臨尾 Silver Samurai 同埋新花就閃咗，就換咗動畫版個主角叫做咩 ？Sorry， Hiro。唔係呢個就叫做 Hiro。Takashiro。同埋佢漫畫版個城市咧，就真係東京臨尾搬咗去美國嘅，就唔似動畫版佢係自己整咗個城市叫做。呢個一陣間第二次再講。係啦，咁樣就咁樣嘅，係啦。咁其實你話每一個角色嚟講咧，其實佢哋個設定咧就真係好典型嘅北美superhero，就反而冇乜嘢太大嘅驚喜。即係當然其實會話，同埋有一啲係基本上佢哋都有佢哋嘅先天性嘅超能力嘅。你好似Baymax 就係呢個 Android， 即係一個機械人啦。咁其實就話比較有超能力就係嗰個 Gogo Tamago 咯，就係因為佢件衫係特別少少嘅嘢。咁其他你話有個其實有一個叫做咩Ebony Samurai， 就好似類似 Silver Samurai 嘅另外一嚿嘢嚟嘅，又係喺日本出嚟。咁但係又係一個名不經傳嘅一個角色啦。咁同埋你見到其實好老土嘅成件事係，你都話 Silver Samurai 新花，其實佢哋嘅設定咧都係好舊日本，即係佢哋即係啲北美人對於日本嗰種認知，佢哋仍然都係有一個嗰個舊二次大戰嗰個太陽嗰個標誌啦，日之丸嗰個係啦，咁咪即係好似你睇變形金剛3咁，全部香港人都識詠春㗎。即係呢個都係鬼佬嘅一個咩嚟㗎？唔係佢你喺套嘢度，好似即係大家咁講咧，見到啲鬼佬對日本人嘅偏見，例如絕對係例如有個暴走族嘅一定係咁，跟住有條女就暴風少女就中意片車，跟住就整日本菜嘅，有條友直頭叫 wasabi， 你諗下幾即係好似我哋叫啲韓國人做 kimchi 咁樣，基本上係種族歧視嚟嘅，我覺得。冇㗎，通常都係嗌佢長金嘅。係基本上好似係直頭係種族歧視嚟，我覺得就識煮餸嘅咁樣，就好似好似頭先Ivan 咁講啊，嚟到香港就唔係個個風水師，就係功夫，就係黑社會，就係埋差佬呢個世界。喂，而家淨係得差佬搏社會添嘛，直頭有咁樣混為一體啫，唔係冇咗嘅。
個個都陳永仁嚟嘅。咩唔係好人嚟嘅咩？唔係個個都係劉建明，劉建明劉德華嗰隻劉建明係啊。咁樣嘅，你係見到嗰種鬼佬對亞洲人，即或者係 specify 嗰種偏見係啦，嗰啲偏見嚟嘅啫啊。咁個古仔本身真係冇乜嘢太大嘅吸引力，但係反而就會反映到就話呢個Big Hero 6咧，其實佢個存在咧好明顯咧，就係咧係一個，因為其實你98年都係講緊啦，係仍然係一個漫畫業係好危乎嘅時期啦。咁其實Marvel 亦都係一個好得意嘅，佢比起 DC 嚟講咧，佢哋係會比較唔會錫住出新 character 嘅，因為 DC 係對於出新嘅角色係好保守嘅。所以咪嚟嚟去去成日都 Batman。係，即係佢哋唔多，我覺得係我印象中係喺90年代出過新嘅 character， 有 Lobo 啦、Hitman 啦、Ghost 啦，好似係我記得，Ghost 都係好似係 DC 嘅，我唔記得。冇印象。 98年 Marvel 撲咗街未啊？即係破產未啊？嗰次。臨近，但係好彩就係嗰套 Blade 救咗佢。哦，明。係啦。咁喺呢個時候，佢呢個時候基本上就係佢哋咩都會試嗰日嚟，而係 Marvel 不嬲都係，夠唔夠試下呢樣嘅時候，因為會掟好多新角出嚟搏一搏睇下可唔可以一個唔該，如果中咗嘅話，咪會 hit 咯成件事就咁，跟住就會投資好多人啦。咁呢套係一個好明顯一個失敗之作嚟啦，亦都變咗係籠底嘅。不過你都見到 DC 或者 Marvel 啫，佢哋嘅走向嗱，老實我係欣賞過 DC 嗰種拍攝手法。DC 咧，佢永遠拍啲穩陣嘢嘅，即係因為可能佢啲即係嗰啲影視嘢唔係咁收得。Marvel 可能而家因為佢即係你真係你拍乜撚嘢都紅啊，佢敢揾翻啲唔紅嘅走出嚟拍。佢呢個直頭係都 OK 收得，我見過票房，我就啱睇翻個 box score 係幾多。佢直頭係揾一套，即係我諗叫 Shadow Bay 啲咁有資歷嘅人都唔知嘅動畫嘅漫畫走出嚟拍一套動畫。係其實你係見到佢係個餅係真係典型越做越大嗰啲嚟。佢大㗎，因為其實你好簡單啦，你單係一個 Spider-Man 嗰件Alien Symbiote， 即係阿 Venom 啦，佢由 Venom 咧入變咗一個叫做 Carnage 有一個叫做 Toxin。你可想而知佢嗰個即係佢係可以將成件事，佢覺得係有殺着嘅，或者係你嗰個創作角度你係有嘅啦，佢可以殺落去啊。睇到啦，而家個票房係428.3個 million 美金，即係4億幾啦。係啦，咁就 budget 嘅3倍到啦，咁就大收嘅其實。大收呢個不過都好 update 嘅，呢一個係1月18號嘅票房資料嚟嘅。係。同埋或者係講多少少啦，其實佢一個嚟緊下一節會再講多少少，其實就係呢個核心人物Hiro Takashiro 啦，佢身邊嗰隻 Baymax 咧就係好得意嘅，佢就話咧佢平時就以一個好似保鏢嘅人形保鏢咧喺佢身邊出現嘅，係佢發明嘅呢樣嘢係，因為佢本身講呢個係一個天才嚟嘅。咁佢就，但係有必要嘅時候，佢又會化成一隻好似龍咁人形龍咁嘅嘢啦。佢係變形金剛嗰類定係嗰啲怪獸嘢嚟嘅？變身咯，即係好似你想象下係惡魔人咁樣咯，我諗似係。OK。即係佢由人一變咗一隻龍，即係好似。即係着咗盔甲咁嘅人形咁嘅嘢咯。係咯，咁佢識講嘢嘅佢又係。咁樣。仲有其他幾個，佢好似因為佢原著設定有個女仔，又係可以喺個袋度攞啲嘢出嚟嘅，但係直頭嗰個就唔係 chemistry 嘢嚟嘅，係好似魔法嘅近乎係。係類似嘅嘢。佢講過其實個袋係有少少似叮當咁樣嘅，係一個2次元空間嘅嘢嚟。咁後尾佢話，因為其實Sunfire 走咗之後咧，佢有一個叫 Sunfire 嘅角色咧就會出嚟。咁佢咧就話咧，其實咧 Sunfire 就係咧喺嗰個萬能手袋裏邊咧就掹出嚟嘅一個角色嚟嘅。喺個袋度掹出嚟。係啊，即係叮當掹個小叮當出嚟。係啊，真係佢咁樣睇，我睇翻咁都得嗰隻嚟。咁即係呢個其實創作上都叫做幾得意咯咁樣。咁但係就其他嘅角色咧嗰個設定啦，係你如果想再揾翻喺呢嚟緊我哋第二節講到電影嗰陣時候，你係基本上冇乜個痕跡喺度嘅。例如嗰個華沙皮咧，佢就基本上係一個廚師同埋一個用刀高手，係一個阿叔嚟嘅，係一個日本阿叔嘅用刀高手嚟嘅。
咁另外就個暴風少女，我一時間揾唔到資料。嗰個同我講，係啊。佢講佢其實都係一個即係一個本身係有案底嘅女仔，問題少女嚟嘅。咁亦都係啦，其實呢個好笑，呢個 Big Hero 6咧又有少少好似係佢致敬係嘛？唔係致敬，我覺得有少少似 DC 即係基本上係 Marvel 版嘅 Suicide Squad 咯，又係話一集本身個底花花地嘅，又話你如果幫手嘅話，我就又係酌量同你搞一搞個 record 佢啦，嗰啲咁嘅嘢嚟。就呢個情況，我覺得好似咯，係。係咯，咁樣就原著大家仲有冇啲咩想講下嘅？由於資料好有限，我又覺得，同埋我覺得係其實呢套嘢佢嘅着墨真係我哋下一節嗰度會多好多嘢講。不過另外咧想提一提，因為佢出咗電影版咧，而家佢Disney 佢揾咗一個日本漫畫家嚟畫咗個短篇，就係 based on 個電影版嘅前傳嚟嘅。咁就係講個主角Hiro Hiro 個阿哥點樣，因為即係細個嘅事點樣，因為咁想研發部醫療機械人出嚟咁樣嘅。咁你上網揾到嘅嗰個就翻譯。OK。係啦，咁樣就我哋喺個 group 度補翻條 link 咯，如果有嘅話。係咯。上野春生畫㗎。係啊。咁而家出咗零畫。係啦，咁就可以開始講下電影版啦。其實就。定係真唔真睇睇？嗰15分鐘嘅。係咩？OK，繼續。好短嘅就係係啊。OK。咁咁如果係咁啦，電影版咧就其實就係啦，完全另外一嚿嘢嚟嘅，就係咧大家都知道啦，就係而家 Marvel 咧係屬於呢個和路迪士尼旗下嘅一間公司啦，已經收購咗啦。咁係咁嘅情況下咧，咁就係咧Marvel 嗰兩個大粒啦，Jeff Loeb 同埋另外嗰個叫乜鬼嘢名，我唔記得咗。佢哋兩個咧就話嗱。Marvel 咧就有咁大個資料庫喺度，咁你哋可以任用㗎啦，咁樣，咁佢哋係咁抄下籠底，咁咪抄到呢個 Big Hero 6出嚟，我就覺得，咦，佢哋可能覺得幾過癮喎，咁戰隊咁幾過癮咁攞嚟就發展咗而家我哋見到呢個故事。會唔會係因為其實即係如果你與其玩嗰啲 superhero， 其實呢啲更加貼合佢自己迪士尼嗰個市場咯？應該話佢可以改嘅空間大啲，即係嗰啲如果你出名嘅話，可能佢改嘅空間太有限啦。冇錯，因為其實我哋都討論過一樣嘢咧，就係話咧就算二三次，好似上次我哋講話《Guardians of the Galaxy》咧，我哋都以為冇乜人科學榮，但係原來係後尾大家知道原來係好大啲人跟嘅，甚至譬如話一啲細奀啲嘅獨立漫畫出嘅獨立漫畫社出嘅一啲角色，譬如話 Madman 另外嗰個叫乜？即係Mystery Man 嗰啲咁樣，其實佢一班好大好級嘅科學榮去遊喺度，反而呢啲就比較變咗佢哋要改編嘅話，佢哋係有一個好大嘅負擔喺度。而 Big Hero 6本身有一個唔係咁出名，同埋本身連載唔多，咁血肉亦都唔係太深嘅情況下咧，佢哋嗰個可以做一啲創作空間係大好多。即係相比嚟，即係好似話係類似嘅情況係出現過喺咩電影度咧？變相怪傑 Mask 啦，呢個殺神特工 Wanted 啦。呢啲嘅情況就佢哋其實攞一個 concept，然後就已經係改到霸彩嗰隻嚟㗎啦。係，我覺得佢點解攞呢個劇本出嚟改咧？有個呢個古仔有一個好好嘅優勢，就係佢有東方背景。其一嘅，其實我覺得呢件事就係話俾到幾個 angle 去睇咧。我覺得係如果話係咁樣講，我覺得係迪士尼即係話可以話俾你聽話，如果迪士尼要拍一套 superhero 嘅為題材嘅嘅電影嘅話咧，呢個佢就話呢個係一個好好嘅 representation 嚟。二來就係咧，其實呢一次嘅exercise 咧對佢嚟講咧，我覺得係一個叫做話係咁多年由90年代開始呢個日漫同埋日動漫日本動漫嘅文化咧，係入咗去美國主流嘅漫畫世界裏邊咧，係一個可以叫做收成嚟嘅係。
我又有另一個 angle 睇喎，我覺得佢唔係諗得咁好喎，佢係只不過係嗱 Disney 你一定唔合家歡啦，係咪先？你唔可以揾啲即係打到見血啊，或者你 Rocket Raccoon 嗰啲真係好撚撲街噶嘛，你冇理由揾個鳩鳩屎屎咬屎忽嘅俾個仔睇噶嘛。所以有呢個迪士尼版嘅超級英雄戲啦。所以你要喺個 database 裏邊揾一啲係老少咸宜嘅，又可以俾我任改嘅，咁咪揀嚟揀去，其實唔係好多嘢揀嘅啫。你可能仲有好多我哋未唔識嘅，但係就呢一類咯。好撚多都打到撲街噶嘛。係啊係啊呢個又唔打得激，又可以合家歡啲，咁就呢個啦。咁樣我覺得係可能係咁樣。中間主角仲係細路嚟嘅添。係啦。唔係佢呢個冇，唔係基本身話係佢改編冇負擔，佢本身其實嘅原著都係好 dark 啊，都係好多打打殺殺嘢嘅。咁但係問題就係、其實就係未有呢啲日本嘅 superhero 引入之前咧，其實一般嚟講北美嘅 superhero 其實佢打打殺殺都係好蜻蜓點水嘅。其實我哋冇講到一樣嘢咧，其實咧當時Sentai 文化入去美國嗰陣時咧係有好大爭議嘅，因為其實係嗰陣時佢哋嘅打鬥場面咧，其實係好暴力嘅，即係喺佢哋嘅 standard 嚟講係。佢嗰陣時亦都好多爭議，就話即係點，即係話驚教壞僆仔啊！成嗰陣時係有一班人咧係反到好犀利。因為佢哋本身我印象中日本動漫嘢入去美國咧要改好多嘢嘅，例如最近叮當登陸北美都要將啲豆沙包變披薩，披薩唔知咩食物都唔記得咗。係啊。跟住啲 yen 要變做美金啊，0分要變做 F 啊。好似之前好似 God Gundam 咁，你知嚇美國神嗰啲咁嘅人物，好似要叫 Burning Gundam 啊。其實佢哋要吞翻個文化口味嘅。係啊。咁但係就係咁，你冇辦法。你 Power Rangers 嗰陣時候就真係你係真係啦，即係使乜講到咁遠啫？而家質素都要叫素質咯，係咪？我哋香港而家都變晒㗎嗰啲嘢。咁係啦，你乜嘢啫？嗱，我就仍然我就唔叫做華路迪士尼啊，我就永遠都係叫做和路迪士尼嘅。係咯。佢華達啊嘛。我係和路迪士尼㗎啦。和路迪士尼吹啊！OK。唔係咁啊！你叫慣咗嘛？即係我哋呢個年代嘅人，咁我哋平時睇開都係和路迪士尼。我其實係即係最初唔係好意識得到。即係華特原來改咗，有人叫做華特迪士尼，我直頭即係 sense 唔到呢一樣嘢添。唔係因為我哋見到5個字，跟住見到迪士尼就冇乜感覺㗎啦。係啦，其實佢都比得好犀利㗎啦，喺香港係通常。咁同埋啦，或者不如講一講啲 side story。其實你睇呢套 Big Hero 6咧，開頭咧有一個賣大包咧，我幾中意嗰個係。佢有一套短片㗎嘛。講隻狗啊嘛，叫做 Feast 啫嘛，嗰套又係唔錯，我幾中意。其實你會見到，即係我哋之前動費都講過啦，Disney 啲嘢越嚟越似 Pixar，甚至已經好過 Pixar。當然可能因為 Pixar 跌得太犀利。我覺得可能係同一份量，都係嗰班人，只不過係唔同 office 咁解嘅啫，即係坐翻過去。會唔會調轉咗個人啊？唔係，或者調轉咗個牌啊？兩邊啲人走嚟走去，唔好走嚟走去，換咗個牌咪得咯。因為我印象中係。Disney 啲嘢咧，佢好少喺套片之前會 show 短片嘅，即係嗰套戲係 Pixar 做開嘅。之前都有㗎啦，開始有若干好舊嗰啲有好耐。係咩？係啊，轉咗若干套㗎啦，都有呢種咁樣嘅經驗喺度。呢套唔係第一套，亦都。但係之前咧 Disney 嗰啲就唔係用 3D animation 嘅，可能有啲都仲 keep 住手畫嘅，即係加少少 3D 落去啦。咁但係而家就真係呢個即係嗰隻狗 fit 嗰隻啊，咁啊就真係 3D animation 啦。係咯，咁樣就。其實即係我成日都覺得咧，佢多數片頭嗰啲嘢，即係無論迪士尼同埋 Pixar 咧，佢片頭嗰套嘢係好睇過佢原先嗰套嘢。咁呢套我都收貨，講真嚇。咁講翻呢套啦，咁其實嗱，咁個古仔咧其實就好簡單嘅啫，係。咁佢嗰個就講啦，就係個故事就發生喺一個叫做 San Francisco 嘅地方。即係三藩市加東京，咁佢就有兩個城市嘅特徵啦。你會見到地鐵有地下城，咪地下城定唔係有見到個地下鐵，但係佢有高鐵喺度添。係，但係有嗰啲叫做咩話？喺電車街車啦，電車係啦，電車。咁跟住初頭我以為聽錯，因為我睇中文版，點解有個日本人名喺度嘅咧？咁跟住睇下，原來佢係將即係整咗個我覺得好得意嘅城市出嚟，即係混合咗三藩市同東京咯，直頭就係咁。咁最初都覺得有啲突兀嘅。
因為我最初以為即係你美漫或者迪士尼嘅動畫，咁你就當然係用美國嘅背景啦。咁但係到你開始了解，其實佢都半架空㗎啦，即係已經係就係一個即係科幻未來啊。然後將 San Fran 同埋 Tokyo 即係結合咗起嚟，咁佢有一個好重嘅日本建築嘅元素喺度，咁你就會你慢慢就會接受咗成個框架係有啲同埋幾理所當然嘅，因為你講緊其實咧美國西岸嗰邊咧，你講緊 LA 啊、San Fran 嚟講咧，佢哋嗰個日本人嘅居住率咧都幾多下，即係你喺 LA 有一個小東京啦，咁喺呢個三藩市咧係有一個叫做 Japantown 嘅嘢嚟嘅，即係好似我哋唐人街咁樣啦，有一個小社區咁樣嘅入嚟，咁本身係喺西岸嗰邊呢啲地方咧，係嗰個日本嘅 influence 係好重嘅，咁好變咗成件事好理所當然。咁裏邊又講啦，呢個 San Francisco 咧，其實中文叫咩啊？佢哋有冇講？三藩京士三藩京士啦，咁方便咧，三藩京士啦，咁就住咗有一個又有一個叫 Hilo 啦，但係呢個 Hilo 就 Hilo Hamada， 可能就會方便啲發音，呢個冇咁論盡啦。Hamada 濱田港，咁佢個歌叫濱田阿正Tadashi。係，其實兩兄弟都係天才嚟，不過細佬就係更加天才嘅天才啦。勁好多，咁我哋一開波就見到佢咧，就已經打黑市拳啦，係。佢用機械無形神童鐵甲鋼拳係啦，鐵甲鋼拳無形3四郎係啦，咁樣咁啊打呢個黑市拳，咁啊就當然啦，就又係。即係收錢嗰陣時係有啲問題出咗，好彩佢阿哥救咗佢啦。你差佬走咗咯。咁樣，咁其實故事嗰方面我可以講，但係我覺得其他人講得再精彩過我，俾你講啊嘛。唔係嗱，其實好簡單嘅啫。最重要日本元素係咩咧？其實就係拿魯陀嚟嘅。嗱，即係點樣咧？嗱，個大佬係天才啦，嗱一定㗎啦，係咪先？佢即係佐助。嗱，咁個細佬就一定係更加天才㗎啦。而最重要係乜嘢咧？經典武俠劇劇情，個大佬嘅師傅一撚定係奸㗎嘛！屌啊！係我唔記得咗添，我係超劇透呢條題。嗱，未睇嘅唔該熄咗佢先啦。嗱，即係問翻大家嗱，有冇人覺得有睇 trailer 嘅話，有個面具人嘅？咁有冇人係覺得嗰個就係大佬咧？有冇人覺得嗰個係大佬啊？都覺覺地嘅，你問我就。嗱，咁之前網上啲人未睇咧，就話呢套係興壽大公啦，咁就係嗰個黑面人一定就係大佬阿哥啦。但係我見到阿教授出嚟嘅時候，佢話佢係大佬嘅恩師啊！粗眉嗰啲都你一眼睇就知係真係阿室群嚟㗎啦！真係慧眼識新星啊！冇錯啦，就知你啊！你睇下佢條眉幾粗。係啦，咁講話呢兩個即係都係機械工程天才啦。咁阿細佬就發明咗一個咧，可以用腦電波遙控嘅微型機械人啦嚇。咁跟住咧就喺一場爆炸裏邊咧就炸死咗阿哥。咁呢一個蒙面人咧，原來就係阿卡拉漢教授。等先，佢唔係想炸佢阿哥嘅，係冇講咩原因啦。但係其實真係意外嚟嘅，真係意外嚟嘅。因為成件事咧就係中間有一個類似好似 Iron Man 2入邊阿 Sam Rockwell 嗰啲咁嘅軍事競賽，總之係一睇就知係冚家產嘅商人啦。係咯，即係咯。即係嗰類啦，係香港嘅創新科技月咁樣嘅，但係你嗰啲 design 咧係可以俾業界啦，同埋可以喺學界裏邊攞獎咁樣嘅。咁喺呢一個不幸啦，喺呢個展覽裏邊咧，即係你可以幻想就係會展啦嚇，會展爆炸喎。咁佢阿哥咧就話：我要入去救師傅啊！咁就炸死咗佢啦。係啦，兩個一齊死。佢有話嘅，但係呢度咪就係古怪咯。咁你淨係撞咗一個啦，好明顯。咁另外一個你揾唔到條屍嘅喎。其實炸到咁應該兩個都揾唔到條屍嘅，係應該係正常啲去諗。唔一定喎，你唔係真係喺佢身體度爆炸啊嘛，你爆炸唔一定會令到嗰條屍即係粉碎㗎嘛，但係有機會嘅。你唔係 3D 肉蒲團啊嘛，大佬。咁但係咧，其實呢套嘢成功嘅地方就係佢將原著入邊嗰隻怪獸咧，就設計咗一個好可愛嘅醫療機械人。係啦，但係問題就唔係由阿 Hiro 發明啊，反而佢阿哥阿正係啦正啦嚇。咁佢就話係佢發明嘅一個叫做醫療用嘅機械人，就叫做 Baymax 嘅。阿 Eason 係香港叫 Eason 係啦。咁就好得意嘅。咁其實咧，佢個開關掣咧就唔係話你就咁 on off 嘅，就係咧我失驚無神，而家砰一聲係啦，我
我打第一拳，咁佢就會突然間脹起咁樣。係啦，其實係 Mary 嘅即係概念嚟嘅，係啦。咁就唔知咩好攬㗎嘛好攬，我只好攬發滾嘅棉花糖。講埋劇情先係啦，咁啊炸死咗佢兩個啦，以為咁然之後阿廣就好頹啦，係咁咧連大學都唔入啦，因為原本咧就係以13歲之齡咧。就因為呢一個係啦，呢一個咁超級嘅微型機械人咧，就被嗰間即係麻雀理工取錄嘅。咁但係咧就因為即係同阿哥一齊讀，你當係香港嘅科技大學啦，即係初期大學啦。係啦，咁點不知咧就因為呢一單嘢咧，咁我就好頹啦。咁阿廣咧就，我個個都死埋啦，入到去都冇人照，盞俾人吉菊花，即係屌我都係唔撚入呢間學校啦。咁於是咧就病埋喺屋企即係宅啦咁樣，咁佢阿姨或者姑姐啦，姑姐嗰啲好難譯噶嘛，咁咧就即係幾番咁勸説佢啦，咁佢都唔肯出山，即係你唔好打擾我啦，我孔明嚟㗎。咁突然間咧，因為佢心情唔好啊，身體又唔好咧，阿 Eason 咧，阿 Mary 就出現啦。係，因為佢唔知冚我頭定點樣，啟動咗阿 Mary。阿正，你係咪有需要幫手咧？有大家冇睇到嘛？呢度係好實啊，真係最好衰嘅動作。即係由1級嘅動畫變成2級嘅動畫。好，OK，嗱，跟住咧，原來佢仲有一粒嘅微型機械人咧，就喺間房度嘅。咁阿 Eason 咧就話：如果我幫你去揾你嘅需要，咁係咪可以幫你解決青春期嘅問題啊？咁阿正話：係啊，你快啲去啦！咁咧阿正咧就同呢一個阿 Baymax 咧就阿 Eason 啦，就去咗一間廢棄嘅工廠嗰度咧，就發現有人竟然大量生產佢嘅發明啦。咁然之後，面具人啊，係啦，就遭遇戰啦，都唔係遭遇戰嘅，就係即係走佬啦，係啦，咁好快佢就去改裝啊 Eason 變咗 Iron Man 咁樣啦。勁撚個 Iron Man 啦，佢係因為好笑嘅，佢撈嗰啲咩空手道 data 落去啊，跟住又搞。唔係佢 Version One 未變 Iron Man 嘅，Version One 係就咁灰色一嚿嚿六咁咁係啦，裝甲騎兵嗰隻嚟嘅。係啦，咁跟住就仲唔係佢細佬真係天才中嘅天才嚟嘅，因為臨尾佢要揾個面具人出嚟咧，佢直頭將佢嗰個因為 scanner 啊嘛，佢本身佢嗰部機械人係可以 scan 你個身，一個人單對單用嘅啫，佢就可以令到 scan 咗成個城市出嚟。Batman 嗰啲嚟喎。似黑信條，走咗上最頂，跟住一望就可以 search 晒成個 city 㗎啦。咁樣就中途就發生咗啲事啦，因為佢大佬咧有班大學同學嘅，咁其實都即係都好睇，個個都天才嚟嘅，其實都係咯。咁啲大學同學咧，嗱聽啲名就知㗎啦，一個就叫做 Gogo Tomato，一個叫做個花名 Honey Lemon。咁咧就都係兩個女仔嚟，咁都設定我都覺得幾似原著入邊《Big Hero 6》嘅。咁另外就有一個叫 Wasabi 咧，但係呢個 Wasabi 就係一個即係呢個非洲裔或者係咯非洲裔拉丁美咯，中美拉丁美啊，咁一個肥仔嚟嘅咁佢個花名其實就因為佢一個唔該有次食嘢就揩咗啲 Wasabi 喺個身度，好牽強我覺得呢個。咁 OK 嘅。唔係因為你真係揾個日本人做就真係種族歧視。咁唔係咁佢呢個好笑，咁啊有一個咁得，其實即係肥肥地幾得意咁，另外一個叫阿 Fred 嘅。咁其實喺原著都有嘅，咁但係嗰個原著嗰個 Fred 咧，就係可以好似 JoJo 咁樣咧，係話佢係會可以投射到一個哥斯拉咁嘅嘢出嚟嘅嚇。咁但係呢個就其實係一個成日着住嗰啲 mascot 嗰啲，即係嗰啲 MK 美國 MK6啦嚇，即係衫嗰啲我講。即係咪佢係板仔啊？即係好即係好滑浪碌嗰啲。佢唔係踩板嘅，佢係攞塊板嚟當刀咁樣用喎。係啊，因為佢本身平時佢係中意做吉祥物㗎嘛，即係着住啲衫古靈精，或者你喺銅鑼灣見到啲豬扒，一塊豬扒喺度俾啲 coupon 你啊，雞仔俾奶你飲啊嗰啲，即係佢係中意着嗰啲衫嘅係。跟住就，不過佢其實一個終極有錢仔嚟嘅。係呢個嘢陣間可以再慢慢傾落去。我話你慢慢劇透呢樣嘢。咁跟住就講佢哋嗰幾即係睇下佢啦。咁跟住臨尾補充一句就係咧，其實呢個古仔入邊咧，任何人都係冇超能力嘅。係跟住臨尾佢就發覺唔係好夠嗰個面具人打，所以咧佢哋就決定每個人都整 set 裝備。咁就其實同原著已經越嚟越唔似啦。咁大家如果有睇 poster 都知啦，嗰部 Eason 嘅機人就變咗部 Iron Man 啦。嗰個高速尾子咧就整咗個飛輪，好似哪吒
好似哪吒風火輪咁樣，係啦。咁跟住嗰個手袋嗰條女叫咩名？首個叫做 Honey Lemon。Honey Lemon 咧就因為係佢讀 cam 嘅，咁佢可以喺個袋度做啲化學波波咯，波波出嚟。咁阿 Wasabi 咧就雙刀火雞啊，刀火雞，因為佢係整 laser 刀嘅。咁仲有嗰隻吉祥物咧就。其實佢冇乜，好似唔知點解我唔知點解佢入到間學校玩火咯，佢玩唔係，佢其實唔係學校嘅學生嚟㗎，佢係講過話佢純粹係入嚟做吉祥物㗎咋。表係啊，咁就俾有錢仔嘅嘢你唔明㗎啦。你呢啲冇資格知嘅。係啦，咁就整咗套類似哥斯拉恐龍衫俾佢着喺度跳啦。其實似垃圾蟲多啲。咁其實呢對嘢組成咧都係好多得呢個有錢仔阿 Fred 嘅，因為其實咧。就係呢件事咧，佢哋就即係點樣係阿 Eason 咧就自己揸住意就揾咗佢啲舊同，即係佢阿哥生前嗰啲同學去探佢話你係咪好唔開心想有人開解啊嗰啲咁樣。咁點知喺嗰個開解情況其實就啱啱咧阿 Hilo 咧同埋阿 Baymax 咧係俾人追殺緊嘅，咁就無啦啦拉咗呢班友上去咧就嚟咗一個好得意嘅追逐戰。即係其實而家大家去過三藩，因為佢打到去海邊啊，打到去海邊啊，成嗰啲咁。但係其實咧成件事如果睇過The Rock 啊，係咪中名叫咩啊？石破天驚。石破天驚啊！或者大家對三藩市嘅地形熟悉嘅話，其實三藩市係好多斜路係好斜嘅，咁變咗成件事佢係一個好長好緊張嘅即係一個汽車追逐戰啦。咁啊追到海邊嗰日嚟，咁好啦，最尾成件事就成身濕晒啦。咁就咧行路翻就係咁阿 Fred 就話你行到翻去我屋企嗰度，咁先至發現佢咧就原來咧係一個有錢仔，咁又係有錢仔一定有管家。喂，佢管家係 Alpha 咁嘅樣喎。係啊。喂，冇辦法，因為你有錢到間屋咁大，你冇管家係處理唔到，你唔會自己想掃地咯。同埋佢老豆係邊個？佢老豆 Stanley。佢老豆 Stanley。就嚟 after credit 出嚟話佢老豆老母去旅行，跟住翻嚟佢老豆 Stanley 就收埋好多 superhero 嘢。如果我知道。佢老豆係 send 我屌㗎，你俾啲咁嘅垃圾我，你最少俾 Spiderman 套衫我，或者俾 Captain America 啲裝備我。呢件事佢本身係又係一個超級英雄迷嚟嘅，咁佢大家就喺佢個廳嗰度，即係乾緊身嗰陣時候啦，咁大家喺度講緊成件事，討論成件事，呢個人會係咩人嚟咧？咁佢哋即係當然咧，佢哋估嘅嘢又係中啲唔中啲啦，咁佢哋發覺就話不如咁啦，我哋可能真係要即係突然間。上咗身，成乜咧？即係上咗身，不如咁啦，就做為咗呢件事要查出呢件事嘅話，咁我哋有啲嘢準備嘅，咁就呢個 Big Hero 6嘅造型啊，成咧就開始開發咗啦，成件事又係。係啦，咁臨尾就即係佢哋不停咁追查到個島度啦，就發現原來咧其實望黑手就係原來嗰個以為死咗但又冇死嘅教授。係卡拉汗。係啦，咁就因為嗰個奸商原來就曾經叫做害死過佢個女，佢要報仇。咁嗰度咧，其實我有少少，我唔係想笑，但係我覺得好古怪，因為其實成件事係意外嚟噶嘛。咁佢知道卡拉汗之後咧，主角咧就激動到要殺佢，但係其實嗰陣時可能我個人比較冷靜，我覺得其實真係唔關佢事嘅。喂，佢話點解你唔救埋我阿哥啊嘛？即係你點解你咁自私，即係自己保走出嚟護自己？唔係，但係其實佢嗰陣時佢唔知佢阿哥衝入去噶嘛。即係你理論上佢係佢知啊。阿卡拉汗佢話佢知佢阿哥入緊嚟嘅。唔係，佢應該好似話佢傻定唔知點樣。係啊，佢話係你阿哥戇居啫咁樣，佢有嘲笑佢嘅。咁但係真係唔關佢事噶嘛。咁你中意病嘅嘢，你哋好難所以去理解嘅。真係佐助嚟嘅。係因為佢真係大約13歲，真係中意咋啦。咁有冇講話放火定冇嘅冇噶嘛？冇講提嘅，純粹意外嚟嘅。咁唔係佢係要偷嗰啲咧。佢係啦，佢有提過，其實係想即係總之有人啦。佢要攞到嗰啲微型機械人，所以先至會有呢個所謂嘅意外出現嘅。係啦，咁樣就臨尾佢就因為原來想攞翻嗰部唔知時光隧道機咁上下物體嘅嘢啦，即係黑洞穿越嗰啲啦，即係 Interstellar 嗰啲啦。係啦，原來佢就係想即係嗰個教授啊，想將嗰部機攞翻去佢個仇家度，將佢成嚿嘢，即係成間學校，包括佢本人吸撚咗入去，咁就發生即係嗰個團隊就同呢位教授發生咗一場激戰啦。咁嗰場激戰，我覺得最搞笑嘅係咩咧？咁我再翻轉頭少少講少嘢啦。因為個主角個大佬成日同佢講，天才咧就應該或者諗嘢用第二個角度去諗啊。咁佢係打到中途咧，個主角同埋嗰班隊員咧就撞到一啲即係情況啦。叫做開始唔夠打啦，個主角嘅提場就係話：我哋天才嚟㗎嘛，用第二個角度諗咪得咯。
我係嗰班隊員，我真係屌鳩佢咯！你冇你咁撚天才啊嘛！哇！嗰班人都係天才嚟嘅，嗰班人勁嘅嗰班，哇！你睇佢嗰班全部都係發明家，佢哋所有嘅自己嘅嗰一套裝備咧，全部都係同佢自己本身研發嘅一啲研究嘅科技佢研究緊嘅方向係一致㗎。點解嗰個Honey Lemon 佢會用一啲即係做即係化學反應嘅波，就係因為佢一路都係研究緊喺唔同嘅化學，即係落唔同嘅嘢有唔撞擊之下有唔同嘅化學反應造成嘅唔同攻擊力啊嘛，即係其實係好 fit 翻佢哋自己原本嗰個研究方向㗎。係啊。咁就個古仔繼續落去啦，咁打下就跟住發現咧，原來卡拉漢個女喺個黑洞裏邊，原來係未死嘅，咁佢諗住入去救佢啦，咁但係有啲老土嘢就個機械人救得一個救唔到第二個啦，救到第五個啦，咁個機械人就因為原來佢有招鐵甲萬能嘅鐵甲飛拳，就一嘢將鐵甲飛拳唔係國產定鐵甲萬能俠先嘅，咁就將個主角同埋嗰個卡拉漢個女咁推翻出去啦。咁臨尾個主角都叫做釋懷咗少少，跟住又翻學，跟住但係其實個機械人又冇事，因為將佢嗰粒成件事大團圓㗎啦。啲 memory stick 原來係隻貓，你以為佢個樣好蠢啊？一早就拎住咗啦。嗰度，咁就個古仔大概就係咁樣啦。不過其實就成個古仔就我會叫做上乘嘅 Disney 啦，但係其實最感動嘅咧就反而係佢啲原創劇情。就係佢大佬嗰度，即係喺佢嗰個 screen 度講翻，其實佢點樣 prepare 呢一嚿嘢，然後係為咗即係世界和平啊，係啊嗰啲咁樣嘅嘢。因為本身即係個主角一直都話我冇嘢，淨係啲低落啫，你哋唔使理我，我唔傷心，我真係唔傷心，你哋唔使理我，你淨係幫我揾嗰條冚家鏟出嚟得㗎啦。不過我有段嘢我有好共鳴，即係呢個 Eason 啊 Baymax 咧，其實佢有樣嘢嘅，佢有一個慣性嘅處理嘅病人個系統就話。哦，你係咪受傷啊？你咧，如果係1分為之最低，10分為之最高嘅話咧，你而家個受痛楚你嘅重或者受苦情況咧，你嘅病情去到幾多咧？咁呢樣嘢咧，我就比較身同感受，因為其實咧唔講都講啦，就係其實點解12月咧就要暫停一次，因為小弟個身體係出咗啲毛病，咁我就要留醫嘅咁樣，咁咧。我差唔多過去留醫嗰段時間咧，我日日都係俾人問住同一個咁嘅問題，係啦，就係 OK 1分最低，10分最痛，你而家幾痛？咁但係當然就冇咁 gentle，即係頭先咁倔嘅，就真係問你幾痛嗰隻嚟咯，好倔。但係你係有護士問你係嘛？係啊，但係好倔咯，又唔可愛咯，又唔靚咯。咁睇下你去邊啲醫院嘅啫。咁樣，咁呢樣嘢就我個感受就有多少少啦，係。咁嗰度幾咁，因為嗰個男主角咁啱，唔知我唔記得原因，個機械人撈翻佢大佬啲片出嚟，就講佢研究嘅時候。佢成日就話個阿哥走咗啦，個阿哥走咗啦。咁係喺成件事，即係第一次知道個壞人係阿卡利漢嗰陣時候咧，佢係好激動。佢就話因為佢殺死咗佢個哥哥，我要殺死丁你個仆街嗰個嘛。咁但係其實咧個阿 Eason 同佢講話，阿靜冇走過，阿靜喺度，咁就嘣就將佢啲舊片播翻出嚟。咁就其實嗰段好感動嘅。咁但係即係你問我 overall 嚟講，我覺得套嘢就叫做好睇嘅迪士尼片啦，又未知話好即係。四平八穩啊！4平8穩係咪破格都犀利又唔算咯？我都係頭先嗰句咯，係一套即係一套迪士尼嘅超級英雄片咯，同埋破格都叫做破地㗎啦，因為其實有死過人，死人咯，有死過人啦，呢樣嘢真係死過人咯，呢個嘢又係。我諗最重要嘅係呢套嘢受歡迎，唔係我哋呢個年紀，係完全唔關我哋事嘅。對於我哋嚟講，我哋睇呢一啲電影，其實最重要都係你可能覺得都以迪士尼嘅角度去做一啲咁樣嘅超級英雄片呢，都算係即係另類㗎啦，即係但係你係新嘗試啦。但係呢，佢根本唔係打我哋個市場，迪士尼從來都唔係諗我哋呢啲年紀嘅。幾樣嘢同埋我諗講其實啦，繼 Frozen 之後啦，另外呢個 Baymax 咧係大賣咯。超級大賣！大賣啊！我唔知大家睇啲場次咧有冇小朋友？你哋睇嗰啲場次？我冇，因為我幾乎係睇嗰日，我睇午夜場12點㗎，冇，幾乎係冇我。我睇嗰場咧就幾乎全場都係小朋友同家長嚟嘅，
就得我同我 friend 係兩個係 youth 嚟嘅啫。然之後啲小朋友咧係好興奮，不斷喺度爆劇情啊，自己喺度自嗨啊。咦，咁我好彩喎，係嘛？我有好多小朋友，但係冇人講嘢，可能咁啱撞正係啲即係聾啞嘅機構去做服務。哦，你又屈個埋去到一國家機密嚟咯。所以真係冇乜人喺度即係鳩叫咯。我就係11點場喺銅鑼灣睇，咁佢話都唔叫做閒一，但我叫閒一嚟嘅。但我估唔到啊，其實佢以閒一場數嚟講咧，通常1-2個人噶嘛。嗰日我睇都差唔多成20幾個。多啊，其實呢套係香港都收得㗎。因為佢即係大家都知啦，以前迪士尼啲嘢好靚噶嘛，即係細路仔先睇啊嘛。咁而家其實佢 tune 到咧，就真係成家，即係就算你大人真係大包啊！你真係大人睇都唔會覺得好靚，咁啲情侶又會去睇啊，咁你即係老豆老母又會帶去睇啊，咁係咯。佢個設定係，因為佢個設定係個說服力好高啊！即係你話你喺一個大家有共鳴嘅城市，其實好多人都去過三藩市，好多人知道有啲咩日本嘅咩城嗰啲咁樣，尤其是係近呢幾年啦，即係近呢20年啦，就係日本嘅動漫咧係咁大嘅影響咧，北美即係其實你見到一啲嘅music video 或者一啲 rock band，佢哋自己都好多時係有好多啲元素，或者我記得好似 Linkin Park 咧，成日都有啲高達擺喺度，我見有擺嗰高達公仔喺啲房度嚇，咁而本身個古仔入邊咧佢嗰個阿姨咧就係一間嗰啲 cafe 嗰度一個老闆娘嚟，咁 cafe 又係咁 cafe 你又係即係串連到一啲咖啡文化嗰啲咁樣，其實又有一啲好現代化嘅嘢嚟，就唔係話好與世隔絕啊，好親民啊成件事係。同埋都係嗰句啦，你見到真係Disney 越做越好啦，即係 Pixar 越做越衰啦。即係雖然其實而家同一間公司啊，但係佢始終都掛住個牌頭啦。甚至今年 Big Hero 6就入圍咗奧斯卡，雖然我覺得就即係普通料啦咁樣，唔知點解，因為上年我 Frozen 未睇㗎，不過啲人個個都同我講好撚好睇咁樣，咁就我一陣間去買碟啊！係我留意下。你係咪女人啊？你係咪女人啊？我唔係女人。你唔係女人，咁你唔覺得唔好睇係正常嘅喎？我未睇啊，直頭係。唔係即係話如果你睇我有睇覺得唔好睇都係正常。我有睇，係發現係幾好睇嘅。哦，咁得啦，咁得啦。咁我哋使唔使開多集咁樣？你個 Frozen 唔係 superhero 咯，咁其實都係一件好事嚟嘅，特別係一見到咧，即係雖然有少少唔關 superhero 事啦，咁但係都講埋。Disney 佢收購完啲嘢之後咧，即係你見佢可能太多錢又冇乜發展咧，佢收購完 Marvel 又買咗 Star Wars 咧，佢係個勢係越做越起喎。係啊，你係覺得喂真係前景良好呢間公司。咁我終於知 DC 點解咁衰啦，因為係華納買撚咗佢啊。唔係不嬲華納都好耐啦，係嘛？好多年啦。咁所以咪衰咯，而家未好過，未好過。唔係佢哋，因為其實咧華納佢哋本身係一班保守派嚟，佢哋做嘢太過小心，就算話係 license 嘢咧，佢哋都會好緊啊！即係你話出玩具咁樣啦，你會發覺 Marvel 出嘅玩具係多元化好多，甚至無攬嘅。係啊，例如我舉個好簡單嘅例子 ，Star Wars 咧咁多年咧出玩具都有唔多嘅，佢一俾 Disney 買咗 Disney 即刻將個版權批俾 Bandai 出模型。係啊。其實你知道即係你 Bandai 能得出模型咧，就一定條數一定好嘅，因為之前個版權我記得喺個導演嗰度嘅，佢淨係批俾啲嗰間細細啲嘅廠叫做 Fine Work 好似係，即係唔差嘅啲嘢，但係你都係嗰句啦，你 Bandai 出得嘅一定係大賣嘅幾乎。你見到佢係進取嘅成班 Disney 嗰班人。係啊，冇錯。咁樣就咁反而其實我都想講一講，其實呢個 Baymax 咧，除咗大賣之外咧，我自己唔知咧，因為其實大家都知啦，呢套嘢出嗰陣時，我睇就應該係我淨係1月頭我先睇嘅呢套嘢。係啊。咁嗰陣時就我唔知點解，我覺得佢嗰個完嗰陣時候咧，佢哋都係坐咗個氣球嗰度噶嘛，嗰個 angle 咁樣。其實呢個情景咧都見過，即係一個大 size 嘅同一個細 size 嘅坐喺隔離，喺功夫熊貓見過㗎啦。咁但係嗰一下我見到阿 Baymax 同埋阿 Hiro 坐喺度咧，我唔知點解我話諗翻起叮當同太空。咁啱可能林保全死咗。係，我覺得係，即係嗰一下我個感覺係重啲啦。但係其實我都覺得其實可以講話 Baymax 個感覺都有少少叮當嗰種影子喺度喎，我覺得係都有啲嘅。係咯，即係你講緊，尤其是嗰種即係你如果用
文化，即係論文化上嚟講咧，其實阿 Hero 同阿大雄嗰種性格都有少少似嗰種任性啊，嗰一種。即係佢就當然係一個叻仔版嚟啦，因為其實我哋而家即係如果啦喺美國喺美漫嚟講，你講個主角咁柒嘅話咧，即係好大雄咁柒嘅話，又好大鑊嘅。我諗到啲嘢 off topic 少少，其實 DC 出玩具都出得好進取嘅，但係個問題係咩咧？個問題就係 Marvel 佢多嘢可以出玩具啊嘛。我用 Hot Toys 為例，Hot Toys 出好撚多 Batman 嘅 ，Batman 每套電影又出一隻 figure，武器庫又出隻 figure。飛機又出 figure，電單車又出 figure，乜撚嘢出咗未啊？對 Bat 好似出咗，係咩？唔係啲 facility 全部都因為 DC 佢冇嘢可以出玩具啊嘛，除咗 Batman 佢冇辦法啊，大佬，佢淨係 Superman 嗰陣時出咗一隻 Superman figure， 出咗隻個 General Shaw 嘅 figure， 條女都有出啊？有呢啲唔好講，而家俾你揀啦 ，Wonder Woman 同 Black Widow， 你揀邊個啊？咁梗係 Black Widow。咁啊係咯。咁啊係你好簡單唔係嘅，有 Santana 嗰啲咁樣噶嘛 ，Power Girl 你 Batman 嗰度多 props 啊嘛，你其他你Man of Steel 嗰陣時有幾多 props 啫？冇嘅，咁但係你會見到佢係 Batman 嗰啲咧，佢係你明唔明？同一隻 Batman 佢可以出唔同 version 嘅 Batman。其實係呢個係佢本身 Hot Toys 嘅 direction 嘅嘛。係個公司策略嘅問題。係咯，但係你見出玩具 DC 係偏向出 Batman 多嘅，佢自己有即係可能因為佢除咗 Batman 之後冇其他嘛。唔係一句講晒，其實咧，即係呢啲生意咧，一定係睇你有幾紅嘅啫。係啊，你根本都做唔起其他角色，咁你梗係冇，即係你屌你，即係好似我哋咁講。點解黃小虎嗰啲 figure 係咁彌足珍貴？因為真係做得少嘛。即係或者你會唔會出戒仔嘅 figure？你唔諗會咁屌你？或者睇下啦，其實我諗 Hot Toys 未 realize 到電視嗰個力有幾大咧。其實而家佢應該有你出 Arrow，我覺得一個好理所當然嘅事嚟。Arrow 嘅 figure 其實都好啲嘢搞到佢 Arrow 啊 Merlin 啊嗰啲咁樣靚仔嗰啲 character 都係。不過迪士尼係犀利㗎，佢最好嘢嘅，唔係佢個策略勁嘅地方就係咩？因為佢哋畢竟係電影公司，佢唔係啲有好多 title 嘅公司。咁佢一谷咧，就突然之間嗰套戲一出咧，佢就谷晒所有嘅嘢喺度。咁你譬如 DC 啊 Marvel 啊，你始終都有好多唔同嘅角色喺度噶嘛，你未必下下都可以夾得到。但係佢一年可能啱啱舊年即係 Frozen，屌你成個玩具反斗城都係佢啲嘢嚟嘅。今年 Big Hero 6跟住有成個玩具反斗城都係佢啲嘢嚟嘅。同埋咧，因為嗱呢個再拉少少講，當年 Pixar 傾過自己出嚟自立門戶嘅，但係臨尾點解即係所謂收購或者合併啦？睇下你點用字啦。翻 Disney 咧，有個好重要嘅原因就係 Disney 發行係做得好嘅，即係 Pixar 班人唔想煩發行啊，唔想煩出玩具啲嘢。因為Disney 佢本身自己成條 production line、成條 promotion line 喺晒度噶啦，你即係掟啲入去，佢即刻幫你 promote 晒啊，整玩具啊，佢哋嗰啲 theme park 就即刻有晒嗰啲嘢喺度幫你搞，就唔使煩。所以其實佢成個 promotion 係好成熟嘅，而華納嗰啲就窄啲咯。你同Disney比就係啦，好似華納冇主題公園啦。係啊，即係你一定我個環球啊嘛，因為環球唔係環球都係黐孖寶多啲嘅，我記得。即係嗰個影即係話公園嗰啲係環球。係啊，但係始終迪士尼佢自己佢早咁多年好熟㗎啦啲嘢，你抌啲咩落去佢都係咁 sell。係咯，所以就係啦，好嘢嚟㗎啦。咁套電影如果仲上緊嘅，我見到。未睇嘅可以睇睇啦，咁就係啦，咁就呢個月就差唔多啦。差唔多，不過今次就特別少少啦，因為其實都想提少少一啲。另外呢套戲我中意咧就係咧，佢就玩一對我幾留意嘅我唔可以叫做 rock band 咧，叫做係 pop band 啦 ，pop rock band 啦，就叫做 Fall Out Boy 嘅，就唱嘅主題曲就叫做 Immortals。咁其實呢隊 band 咧唔知點解把係咧唱啲好激昂嘅嘢咧，好高 pitch 嘅嘢咧，係好鬼好聽嘅係。咁係咯，咁睇下咁直到今次咁完喺呢個節目完嗰陣時咧，我哋會送上呢首歌 ，OK？咁好啦，除咗送音樂之外，其實就仲有嘢送嘅。咁咧，我哋就有一個係由 DC Comics出品嘅呢個 Deck Building Game 咧 ，Heroes Unite 咧就係送俾大家嘅。咁我叫做係一來自己我哋又甩咗底啦，二來就其實我哋都。建議2015啦，就送一送禮俾大家，當係一個好嘅開始啦。冇錢冇訂使啊！係咯，咁咧OK，咁我哋呢個遊戲咧就好簡單嘅，先到先得嘅。
咁咧就答一個好簡單嘅問題。咁呢個問題咧就會可以喺大家係可以喺咧我哋American Pie at AC Rubbish 動漫廢物裏邊嘅Facebook group 咧。記住喎，係 American Pie 嗰個 page 喎，唔係動廢嗰個 page 喎。group 係啦，嗰個 group 係啊，唔係嗰個 group 喎，係。咁咧就你答嗰個問題咧，就可以攞睇下先邊位幸運兒咧就可以攞到呢個game set 啦。答啱題目，係啦送你禮物，就係咁簡單嘅啫。係啦。咁咧就好簡單嘅一個題目就係咧，嗱頭先講過啦，就係呢個 Big Hero 6嘅主題曲嘅唱嗰條 group 叫做 Fall Out Boy 啦。咁咧佢咧就其中有首歌咧係翻唱 Michael Jackson 嘅。咁你哋如果係啦，咁而你哋可以可唔可以話俾我知咧？嗰首 Michael Jackson 翻唱嘅歌係乜嘢 Michael Jackson 翻唱，係咪 Michael Jackson 翻衫㗎嘛？係翻唱 Michael Jackson MJ 嘅乜嘢歌咧？係乜嘢歌咧？咁如果想再加深一少少咧，其實咧佢係仲有另外一位好出名嘅音樂人同佢 crossover 嘅。你講埋嗰個咧就 win 硬嘅呢嚿嘢 ，OK？係啦，咁就你喺我哋會出條 thread 嘅，喺嗰條 thread 度第一個留言嘅答啱嘅，我哋就會有專人，應該多數都係我聯絡翻你㗎啦，咁樣係。再加多一樣嘢啦，俾埋條 YouTube 我。係啦，咁就要埋條 YouTube 嘅。咁樣就好。我哋聽埋首歌先就可以，大家咁就下個月再見。拜拜。拜拜。